而家教大家整朱古力心太軟。咁咧，首先咧就準備啲工具咧，就係呢啲杯仔啦。佢首先就搽啲牛油喺個底部裏邊，搽完牛油之後咧，搽到成個杯都有牛油嘅。咁咧，然後咧就揼啲糖粉落去，作用咧就係等佢呢個心太軟焗完之後咧，唔會黐住個杯，可以容易甩模出嚟啦。咁整到成個都有糖粉，然後有多餘嘅咧，咁你又可以敲翻出嚟啦。敲翻出嚟，咁咪整翻呢個邊有糖粉咯。我呢個份量咧就可以做8隻，所以咧你準備8個杯咯。呢幾隻我已經做起咗噶啦，示範呢2隻俾大家睇下。有多餘咧就敲翻佢出嚟，咁就可以一陣間倒啲朱古力漿咧，當你焗完之後咧就好容易甩模噶啦。我哋而家咧就將啲牛油咧磅咗150個 gram， 就擺喺呢度溶咗佢先，然後咧等嗰個朱古力溶埋咧，我哋就溝埋一齊啦。我哋而家就用呢個黑朱古力漿，就磅好啲朱古力之後咧，就助水溶咗佢。我咧就用75度同埋50度嘅朱古力嚟溝嘅，每樣一半，就等佢慢慢溶咗先，就溝落嗰啲牛油去。我哋啱啱溶咗啲牛油啦，同埋啲朱古力漿溶晒啦，咁啊將佢溝埋一齊。攪勻佢，然後加呢啲橙酒，3湯匙橙酒，3茶匙啊，3茶匙橙酒，然後攪勻佢啦，攪勻勻佢。好，攪勻咗咧，我哋一陣間就先至溝落去嗰啲蛋度。我哋而家咧就開始打蛋啦。咁咧3個全蛋，3個淨蛋黃，咁啊可以溝埋一齊先，將啲蛋溝埋一齊。然後咧就分幾次加呢個糖粉落去，將啲蛋咧打到結身。而家咧
個蛋咧就有大約5分鐘啦。咁咧睇下係咪好結身啊都？已經好結身啦，喺度可以睇到個紋啦嚇。打完啦呢個，咁咧就將正話溶咗嘅朱古力漿攪兩下，然後咧就倒落呢個粉嗰度。倒晒落嚟之後咧，就用呢啲膠刮咁樣溝勻佢。輕輕手咁溝勻佢。啲朱古力漿就攪勻咗啦，輕輕手咁樣攪，等佢唔好走晒啲空氣。然後呢，就倒呢啲粉，我已經係預先篩咗落去㗎啦。然後呢，又係用返呢個膠刮咁樣。又係輕手咁樣攪入去，慢慢攪。正話呢，我就加咗75個 gram 嘅低筋粉，而家攪勻咗啦，咁呢就可以將佢滗落啲兜度。我哋呢就唔好滗咁滿，大約2/3度就夠㗎啦。將佢滗好之後呢，就將佢用保鮮紙包住個面，擺落去雪櫃下格雪3至4個鐘頭，或者隔個夜都得嘅。嗱，呢啲呢就琴晚已經雪咗一晚㗎啦。咁而家我又開始焗，我個爐溫呢就較180度。較佢7至8分鐘到啦，咁我較7分鐘啦，因為我哋個爐呢就比較大，個溫度呢就會比較高。咁如果你哋家用嘅細焗爐呢，個溫度呢就或者會比較低，咁所以呢，或者要8分鐘啊、9分鐘啊先會焗起㗎。嗱，啱啱就焗起咗啦，咁我哋呢就拎出嚟擺喺個涼架度先，攤一攤佢先啦，咁就比較會容易脱模啲。嗱，我哋已經攤咗1-2分鐘到啦。咁如果你驚個模難脱出嚟嘅時候呢，咁你又揾把細刀仔，咁樣喺呢條側邊呢，跟住佢沿住佢條邊咁樣界一下佢，然後呢，擺喺度等一陣，
停咗一陣之後咧，就會好容易咁樣嗱脱咗冇出嚟啦。即係呢個我正話咧又係已經戒咗噶啦嗱，咁啊可以成功啦。咁我哋試下切下佢會唔會流心先？嗱，流咗啲出嚟啦。咁我又睇下呢隻啦。雖然唔係話十分好多，但係佢已經係軟心㗎。希望大家都會做成功啦〜